Hello，大家好，今次咧嚟到呢個 Part Six 嘅 C 加加 tutorial 啦，係啦，咁樣咧，今次教嘅嘢係咩咧？今次教嘅嘢咧，哇，犀飛啊！呢個咧就係 class，咁咧 class 咧應該係對，即使對一啲學過中學學過 Pascal 啊，或者係喺唔同地方學過其他嘅，即係唔係 object oriented 嘅一啲 language 嘅朋友咧，佢哋都未必話清楚咩 class 嚟嘅，亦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基本上係點講咧？我覺得應該係啊、都算在可以算做係數一數二難嘅一啲概念嘅，係啦，programming 嘅一啲概念嚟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會慢慢咁樣去逐一咁樣解釋俾大家聽究竟咩係 class 嚟嘅。咁誒，既然我哋嚟到第六集咧，不如我哋重温翻究竟點樣開一個新嘅 project 啦。因為有時我都成日咁做嘅，就係不停咁樣重温翻之前嗰啲嘢，咁樣咁其實會可以複習翻之前做過啲乜嘢啦。咁係會令到你可以即係記得翻究竟，即係有陣時你成日都唔記得咗你做過啲咩嘢嘅。如果你唔咁樣做法嘅話，係啦，記得翻要 click 翻click 走翻 pre-compare header 啦，click 翻 empty project 啦，finish 啦。同埋我點解咁做呢？我之後都開始引進呢，就我哋其實唔係淨係用 CPP 嘅檔噶啦。咁我之後再話俾大家知啦。咁呢度唔講住啦。咁先啦，我哋記得我哋 include 啦，即係最 common 嘅一檔 iOS 檔啦。我哋上邊呢之前都講過啦，如果我哋用 string 嘅話呢，我哋都要 include 埋 string 嘅。咁而就 use string namespace 啦，std 啦，唔好問咩意思啦，總之用 std 呢個 namespace 啦。之後咧就開 main 啦，然後之後俾個中括佢，係啦，記住有 return 零。好，而家就開咗個 program 出嚟啦，中括係啦。咁而家開始講 class 啦。咁咩係 class 咧？之前上一集學過 function 啦。其實 class 同 function 咧都係要擠喺 main 以外嘅嚟㗎啦。即係其實我哋用 class 嗰陣時咧，我哋唔係將一個 class 咧成個檔咧係擠喺呢個 main 裏邊嘅，即係唔係擠喺呢度，而係擠喺main 嘅上邊，係啦。首先咧，我哋嘅定義嘅字眼咧就係 class 啦，class。然後之後我哋就寫今次我哋嘅 class 就叫做第一個 example 就係 lesson 啦，lesson class lesson 啦。記住唔需要細括弧，唔需要細括弧啊，我哋俾個中括佢。然後之後呢個重點啦，呢個重點就係呢度咧，我哋要俾一個分號佢。呢個分號咧，成日好多人都唔記得嘅。如果唔寫呢個分號嘅話咧，一陣間我記得嘅話就示範一次俾你睇啦。但係如果你唔記得寫呢個分號嘅話咧，個 program 就會話你有問題㗎啦，因為佢睇唔到呢一個係 class 嚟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分號好重要嘅，要寫分號。好，咁咩係 class 咧？其實 class 咧就係一個類別嘅意思。即係而家我哋有個類別就叫做 lesson。即係一個課堂，一個課堂呢個 class 呢個類別咧，咁究竟裏邊有啲咩㗎咁樣？當然一個 lesson 啦，就當然有佢嘅 course name 啦，即係佢嗰個名啦。course name 係啲咩嚟嘅咧？之前講過啦，其實 course name 係應該係一堆名嚟㗎啦，咁所以係個 string 嚟嘅，即係啲 test 咧。如果你唔記得嘅話，test。然後之後咧，我哋仲會當然就有個teacher 啦，有個人喺度付出佢最大努力喺度幫我哋呢班幫啲學生去塞啲知識入去學生嘅腦裏邊啦，係啦，呢個 teachers 啦。然後之後咧，我哋不如加多樣嘢啦。lesson 咧，我哋有總共嘅 student number of student 究竟有幾多個學生嘅？呢度就三個嘢喺度。好，呢一個咧。係啦，寫完呢個 class 呢啲嘢之後咧，仲有啲嘢未寫嘅。我哋咧要定義其實呢堆嘢咧係 public 定係 private 喎。咁我唔講咩 private 先啦，其實我哋不如就全部嘢都 public 咗佢先啦。public 其實係啦，即係因為咧，如果你定義咗 private 嘅話咧，係啊，遲啲再講啦。但係總之定義咗 public 先。我哋初學嘅，即係第一次接觸 class 咧，我哋定義晒所有嘢做 public，即係咧我哋應該寫咗 public 先。然後先寫呢啲嘅。我次序有少少錯誤啊，但係你應該係啦 get 到嘅，係啦，就係咁樣啦，public 啦。
好，寫完呢啲嘢之後，咁我哋可以做嘅係咩呢？咁原來咧，我哋就可以喺 main 裏邊咧用呢個 class 呢個 lesson 啊。咁即係話咧，因為 lesson 係一個類別嚟嘅啫。咁我哋其實而家咧，因為我哋有 lesson 呢個類別咧，咁我哋就可以定義一堆唔同嘅課堂咯喎。即係例如咁，我哋而家可以定義 lesson 啦，呢個programming 啦，即 program programming 係啦，求其啦。咁呢個 PGM 咧就 programming 啦，咁樣咁然後呢個 lesson 咧，我哋咧就係啦，呢個 lesson 咧我哋就叫佢個 course name 咧做係啦，我哋可以定義佢個 course name 係啲咩嚟嘅？就係定義佢 course name 就係呢個 computer programming 啦，係啊，好正常正路嘅一個名啦。唔知邊度見過，好熟面口咁樣。係啦，computer programming。咁你就見到咁呢度開始講一講究竟發生咩事啦。呢度首先第一行呢度 lesson PGM，我哋做咗啲咩呢？其實我哋呢，就係我哋因為我哋有個 class 啊嘛，就係有個類別啦，就係呢個 lesson 呢個類別啦。咁我哋呢，就可以喺我哋嘅 main 裏邊呢，就定義唔同嘅一啲變數係變數做呢個 class。即係而家我哋呢個 PGM 呢個簡寫咧，即係 computer programming 嘅簡寫咧，我哋咧就話佢其實係一個 lesson 嚟嘅。咁當 PGM 係一個 lesson 嘅時候咧，佢就可以用到呢度所有嘅variable 啦，即係呢度我哋喺 class 上面定義嘅 variable 啦，包括我可以定義一個 course name 俾佢啦，我可以定義一個名俾佢啦，我可以定義一個老師俾佢啦，我哋都可以定義究竟有幾多個學生嘅。咁咧係啦，咁嚟到呢度咧 PGM 啦，咁究竟點樣可以即係用呢個 PGM 裏邊嘅 variable 咧？係啦，因為我哋定義咗佢係 lesson 啫，但係其實我哋都要話翻俾佢知呢個係 PGM 嘅 course name 而唔係第二啲 lesson 嘅 course name 喎。咁所以咧，我哋做法咧就係我哋用 PGM，然後就俾一點俾佢一點。呢個一點就即係話我哋去睇一睇究竟呢個 PGM 裏邊我哋想用佢邊一種嘅 variable，即係裏邊呢三個 variable，course name、teacher 或者 student number，或者到時加多幾個嘅，例如 seats 咁樣唔知咩嘢啦咁樣，呢啲咧全部呢啲咁嘅 variable 咧，呢度一點一點之後咧都可以去定義到佢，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咧等於一個名啦，咁我哋就可以定義咗其實 PGM 嘅 course name 咧就係 computer programming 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都可以講 PGM dot teacher 係等於teacher 係邊個啊？咁係啦張啦，係啦阿張咧就係去教呢個 computer programming 嘅，係啦，咁然後之後咧Mr 張係 Mr 張就教 computer programming 嘅，記住呢個點咧，呢個 Mr 嘅點咧唔關呢個點好事，呢啲點好咧係用嚟定義variable 嘅，呢個點好咧純粹係個字裏邊嗰啲點好嚟嘅啫，純粹係個 string 嘅點好嚟嘅啫。咁我哋仲可以定義佢究竟有幾多個 student 啦 ，number 呢個 number 純粹係我短寫嘅啫，如果唔係太長，我覺得唔好睇。120個啦，應該差唔多係呢個數目噶啦。好，咁我哋定義咗 course name、teacher、student number。咁我而家可以做嘅係咩咧？我哋而家咧可以咧，就 cout pgm dot course name 咁樣啦。The course name is 加。記得咧呢度咧呢個加號嘅意思就即係將 the course name is 啦同埋呢一個 course name 咧加埋一齊嘅啫。咁冇乜特別嘢嘅。咁然後之後再試另外一個啦。試 out 啦 ，the teacher is 啦 ，pgm dot teacher。試 out 多另外第三個啦，我哋咧就話啦
pgm dot student number 啦，係啦，我哋要話俾佢知，係啦，student number is 係啦，呢度唔記得加號，你哋要加號啦。好，整靚少少啲位置先。咁而家如果我嗱呢度俾個 slash n 佢咁易睇少少啦，一陣間 /n/n 好行。咁而家咁樣睇嘅話咧，我哋就會見到 the course name is computer programming 啦，the teacher is Mr. John 啦，然後之後咧就等下再行多次。咦？你有冇發現點解有啲問題啊？喺呢度有問題嘅地方咧，就係咧係啦，我呢度咧應該要拿開嚟寫嘅，因為我唔可以將 string 再加係啦，唔緊要係啦，我哋 student number 咁樣分開嚟寫先得嘅。然後咧，我示範一個錯誤示範啦，我哋唔可以就咁寫 student number， 我要 pgm dot student number， 要話明係 pgm 裏邊嘅 student number 嘅。係啦，咁而家咧就可以見到啦。因為頭先啱發生咩事咧，就係呢堆係一堆 string 嚟嘅，呢堆係一堆 integer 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將佢加埋一齊嗰陣時咧，就唔可以咁樣加埋一齊，因為呢堆係 integer 嚟嘅。係啦，咁話係啦，我都有時會犯錯嘅，唔好意思。咁但係唔緊要，而家 display 出嚟啦。咁就係 course name 啦，computer programming 啦，teacher 啦，Mr. John 啦，student number 120嘅。好。咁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咧定義咗一個 course programming 呢個 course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裏邊嗰啲嘢，係用佢裏邊嗰啲嘢咧去 display 出嚟啦。或者呢度純粹係 CO 啦 display 出嚟啦。但係如果我哋有其他嘅數字啊，成嗰啲嘅時候咧，例如我哋course 有埋呢個marks 有埋呢個成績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幫啲即係幫個課堂啊去評分啊成嗰啲。咁啊可以喺呢啲用呢個 class 呢個方法咧去係啦，咁樣嘅方法咧去評呢個 lessons 嘅分咁樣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即係呢個 class 可以做到嘅嘢啦。咁啊我哋可以定義多另外一個嘅，例如我哋而家咁樣 lesson 啦，我哋定義埋呢個咩好咧？CHI 啦。CHI 係咩嚟嘅咧 ？CHI 當然就係 CHI course name 啦。其實佢會彈俾你聽係咩嚟嘅，咁所以你可以自己就咁撳 enter 咁就打出嚟啦，超正。咁呢個梗係 Chinese 係啦 Chinese 啦 Chinese and 唔知咩 cultural， 通常都係咁樣，好奇怪嘅study 咁啊係啊，完全唔關 culture 嘅，純粹係咁喺度講普通話啫。咁就叫 Chinese 嘅，不過冇所謂啦。總之嚟到呢度咧，咁我哋可以話 teacher 啦，teacher 等於Mr. Chan 啦，唔好啦，男女平等啦 ，Mr. Chan 啦。咁啊，然後之後咧，我哋再可以俾 student number 啦，呢個咧就應該得好少人上噶啦，全部都走晒堂，得翻30個位，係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我哋試下，如果我哋成個複製啦，我哋而家我哋可以做嘅嘢就係，我哋如果喺呢度咧，我哋轉咗去做 CHI， 全部 PGM 做 CHI， 即係咧全部我哋呢度我俾晒啲數值佢啦。但係呢度咧，我哋再喺呢度咧喺呢度隔多行啦。其他 /n 係隔行嘅意思啫，純粹係呢度咧，我哋用 CHI 嘅 course name， 即係我哋 Chinese 嘅 course name、Chinese 嘅 teacher、Chinese 嘅 student number 嘅話咧，我哋咧就會見到係啦，就見到啊，係啦就係我哋有第一個 course 咧，第一個 course 啦就係 computer programming 啦，teacher Mr. John 啦，student number 120啦。我哋都第二個 course，呢個 course 咧其實都係 lesson 嚟嘅，但係咧佢咧就係另外一個 lesson， 即係我呢度整咗一個 lesson， 呢度整到另外一個 lesson，
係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有兩個 lesson，咁有兩堆唔同嘅組嘅嘢，係啦，咁不如俾少少學術名俾大家睇一睇啦。咁呢一個其實叫 class 啦，而呢一嚿嘢叫乜嘢咧？呢嚿嘢叫乜嘢咧？呢嚿咧其實就係 object 啦，就係 object，就係你聽咩 Java、C 加加 object oriented language 嗰個 object 咧，其實就係呢嚿嘢啦。係咪？你已經學到呢個係啊？呢個呢個世紀突破 object oriented language 嘅重點啊，就係呢個 object 係啦。咁呢啲咧，其實都係啲好重要嘅 programming 嘅嘢嘅。咁然後咧，我哋呢啲咧，其實你可以叫做個名啊，其實唔係好重要嘅。不過我哋可以叫佢做 data attribute 啦，我哋可以叫佢做總之叫佢 data 都 OK 嘅啦，或者係data members 啊，呢啲都 OK 嘅啦，其實唔需要特別咩重點處理佢。係啦，咁呢度就做完第一個例子啦。咁樣咧，不如咧就俾大家望多下啦，望多下 computer programming 啦，都好記得點好啦。點好之後就係嗰個 data attribute 啦，就係嗰個 data members 啦，即係嗰個 variable 啦。等於咩啦？之後就可以用翻佢啦。好，咁喺呢度咧，其實你望落去嗰陣時咧，你就會覺得你就覺得其實 class 都唔係啲乜嘢啫，object 都唔係啲乜嘢啫。咁你用佢嘅時候，你都係純粹係定義咗佢係啲乜嘢嚟，最後一尾就叫翻佢出嚟係啲乜嘢嚟。咁同其實平時我哋就咁 set 一個正常嘅 variable，其實只不過係我係寫長咗啫喎，就冇乜特別唔同喎。係啦，咁所以咧，我咧今次咧就當然啦，就唔係淨係俾一個範例俾大家睇啦。咁今次咧俾兩個範例俾大家睇。呢個第二個範例咧係啦，呢個咧將會咧就真係咧講述到咧究竟 class 呢個厲害嘅之處喺邊度啦。咁呢個 lesson 咧就擠埋一邊先，我哋唔需要 delete 佢嘅，我哋開另外一個 class 去另外 class 啦。呢個 class 咧叫咩好咧？叫 rectangle。記得唔好細括弧啊，唔好細括弧啦。咁一開始話俾佢聽，你係 public 嚟嘅。咁rectangle 有啲乜嘢咧？rectangle 咪即係一個長方形啦。長方形我哋有 side 啦，有邊啦，有另外一條邊啦，就叫 length 啦。英文係咁奇怪噶啦，就係兩條邊，一條叫 side，一條叫 length 啦。然後之後咧，我仲有兩樣嘢喎。你記得上次學個 function 咧，今次大派用場啦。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喺 class 裏邊咧，除咗用 variable 之外咧，我哋都可以用 function 嘅，都可以用 function。如果你唔明 function，睇翻上一集 video 啦。但係今次就唔講太多。但係我哋咧就其實我哋係可以用 function 喺度做嘢。咁有啲咩 function 咧？我哋有個 area 嘅 function。好 area 嘅啲 function 咧，function 記得function 係有細括啦，然後之後中括啊嘛。咁呢個 area 做嘅嘢係咩咧？area 咧如果你有做上次 exercise 咧，我哋係可以直接用 return 啦。然後之後我哋 return 啲咩咧？因為 area 其實就係一條邊乘另外一條邊啊嘛，即係長方形就係邊乘邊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將 side 乘以 length 咁我哋就 area 呢個 function 咧就係 return 咗 side 乘以 length， 就係我哋 rectangle 嘅兩個 data member 啦，就係呢個邊啦，同埋另外一條邊。咁我哋將佢兩個乘埋一齊咧，就擺翻落去個 area 嗰度。係啦，哇！咁而家咧，我哋就有第一個 function 咯。咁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個 function 啦，就係叫做 唔緊要啦 parameter 係咩咧？一個長方形嘅 parameter 咪即係將四條邊加埋一齊啫。咁所以咧呢個簡單啦，二乘以 side 啦，再加二乘以 length 啦，即係另外一邊嘅 side 啦。return 咗佢咧就係我哋想用嘅 parameter 啦。嚟到呢度咧，再講多次啦，就係我哋有一 side 啦，我哋有 length 啦，
而我哋有兩個 function area 同埋 parameter，呢兩個咧係一啲 class 嘅 function，係一啲叫做class function 咧，係可以俾我哋去喺我哋嘅 main 嗰度咧用佢嘅喎。咁所以咧唔係叫 class function，叫 member function， 係 member function， 係啲名好鬼難記嘅，唔緊要，總之係 function 啦，總之係 class 特別嘅 function， 係啦。咁所以咧，而家做嘅嘢咧就犀飛嚟啦。我哋咧可以喺 main 裏邊啦。首先，我哋定義咗 rectangle 啦。今次咧，我哋定義咗 rectangle 啦，就係一個用住咗第一個 rectangle 就叫small small rect 啦，咁啊，咁純粹俾個名俾佢啫，就係話有個細嘅 rectangle，small rect 嘅 dot 嘅 size 啦，就等於1咁多啦。咁然後咧small rect 嘅length 咧都好細嘅，都係等於差唔多咁嘅數啦。記得要打啱字啊！我將個 n 同埋 g 調轉咗，係咁樣先啱嘅。咁我哋而家有個好細嘅三角形咯。咁佢有兩個唔同嘅分別好細嘅數目啦。咁我哋要做嘅係咩咧？我係想睇下究竟佢個area 佢個範圍係幾大喎？係啦。咁我哋可以做嘅係咩咧？我哋試下啦。話I want to know the area 係啦。咁然後之後咧，當然就要有刪翻個雙點啦。然後之後呢啲基本嘢唔講啦。咁然後之後我哋又可以試out small， 試out咩咧？我可以試out small rect dot area。你就話啦，咦？點解你用 area？ 你冇定義個 area 係啲乜嘢喎？其實 area 唔係喺 main 裏邊定義 ，area 其實係喺 class 裏邊已經定義咗啦。呢一個 member function area， 呢個 area 咧就會將 side 同埋 length 乘埋一齊，然後就 return 咗佢。咁所以咧，我哋個 small rect 嘅 area 咧，我哋就可以爆咗上去。當我 display 出嚟嗰陣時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啦。咁試下 F5 行下啦，係啦。等下我 set 翻細少少先，係啦，係啦，因為太大爆咗數。係啦，I want to know the area。咁1、2、3、4、5、6、7、8，係啦，哇，個 area 咧原來咧就係咁大嘅咁樣。我俾個靚仔少少俾大家睇一睇先咯。我成日都呢個 NL 咧係其實就係 /n 嘅另外一種變化嚟嘅啫，咁所以唔使驚，係啦，/n 嘅另外一種變化嘅啫，都係用嚟教學嘅。咁我少用啦，但係有時都要用嘅。應該唔需要用到㗎啦，其實唔係好需要用到嘅。係啊，I want to know the area。咁個 area 咧就係呢一個 area 喎，咁好細啦，呢個 area，因為我哋用個 small rectangle 啊嘛。係啦，咁又發現其實做過嘅嘢係咩咧？不如再重溫一次啦。我哋就有個 rectangle 啦，定義咗一個 small rectangle 做一個 rectangle，即係呢一嚿嘢。然後之後咧，我哋就定義咗 small rectangle 嘅其中一邊嘅 side， 其中一個邊啦，做呢個數字啦。然後再將 small rectangle 嘅 length， 即係佢另外一條邊咧，就定義做呢一個數字嘅。定義完呢兩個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用 area 咧嚟去睇下究竟佢個 side 乘以 length， 即係佢嗰個長方形嗰個嘅面積啦，究竟係等於幾多嘅？咁睇完呢個唔夠厚喎，我哋又想睇埋I also wants to know the parameter too。係啦，文法錯誤唔緊要啦，呢個正常 N.G. 有一定會犯嘅錯誤嚟嘅，啲入門嚟嘅啫，成日都搞錯啲英文嘢啦，唔緊要。係啦，咁我哋咧可以好似上邊咁樣做法，就係 small rectangle dot parameter。咁我哋就可以咧 call 咗呢一個 parameter 嘅 member function。
係啦。所有我哋想 call 一個 class 裏邊嘅嘢嗰時咧，我哋都係用呢一個方法㗎啦。即係無論係 function 啦，無論係 variable 啦都好，我哋都係用個 dot 好，用個點好，點住用個點好之後點住我哋想攞嘅 function 定係還是 variable。咁咧，我哋嘅 variable 定義咗之後咧，我哋嘅 function 咧都係跟翻我哋嗰個 object 嘅，即係呢一個而家呢個 small rec 嘅呢個 object 啦。好，而家下一次啦。咁啊，應該大家都知係發生咩事啦，係啦，就係我哋個 area 啦，就係呢一個啦。而我哋嗰個 parameter 咧，其實就係2乘 side 啦，2乘 length 啦，咁所以就係呢一個數嘅。係啦。咁我就已經可以做到係啦兩個唔同嘅 class 啦喎。咁咧係啦，咁咧其實呢一個咧，我諗呢一個咧都要俾多少少時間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嘅。咁所以咧就係啦，我諗我就不如其實 class 咧，我諗住分開做兩段去教嘅，因為下一段咧我哋仲有少少嘢要教，就係一啲點樣去分開 class 去做一啲點樣將 class 咧去分開去分開另外一個 file 去擠咁樣呢個咧呢個就犀利啦。其實呢個先係 class 嘅重點。不過咧喺呢度咧我就唔講佢住啦。我諗下一段 video 再講啦，同埋我都會再講一講呢一個 public 啦，同埋另外一個其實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 private 嘅嗰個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呢個我都喺下段 video 講一講嘅，係啦。咁喺呢度咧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我諗我會之後 set 啲 exercise 嘅，不過暫時就唔整住啦咁樣。你之後睇下，之後整咗個 exercise 之後，你再望下啦，就做下 exercise 啦。係啦，今日咧今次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咁樣下條片再見啦，Part 7再見，好啦，拜拜。係喎，仲有少少嘢唔記得咗同大家講係啦，就係呢一個你應該有可能你個老師會話俾你知呢個 UML class diagram 嘅，係啦。咁順便講一講咩係 UML class diagram 啦，因為我估你會想知道一下嘅。簡介嚟嘅啫嘛，我其實唔講太多啦，你自己去研究啦。如果你想知更加多嘅話，UML class diagram 咧，其實個頭咧就係呢一個，就係個頭就係佢嗰個 class 嗰個名。個 class 嗰個名通常都係大家嘅，咁所以題外話啦，純粹。第二個咧就係所謂嘅 variable 啦，就係嗰啲member variable 啦，就係 data member 係啦。總之嗰堆嘢啦，總之就係嗰堆嗰堆 variable 咧係用嚟定義嘢嘅嗰堆 variable。咁咧個加號係咩意思咧？個加號就係 property 嘅意思。另外仲有另外一個嘅就係減號。減號咧就係 private 嘅意思。我未講減號啦，但係你應該即係你嗰度都諗到啦 ，private 同 public 咁就係相反啦。咁所以一個加一個減。然後之後我做嘅嘢就係咧，我之前咧我哋喺呢一度啦。例如你睇翻呢個 lesson 呢個 class 咧，喺呢度咧我哋就有個名啦 lesson 啦。然後之後呢度咧，我搬過嚟呢邊啊，應該要睇少少，係啦。喺呢度就有 lesson 啦，係咪啊？呢度個 class 名咧都係叫 lesson 嘅。然後即係我哋有個 course name string。呢度有個冒號就係 string 啦，就係 course name。同我哋之前嗰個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喺曲裏面打咧，我哋寫 string course name 嘅。但係咧喺 UML class diagram 嗰度咧，佢將佢調轉咗，同埋中間加多個冒號嘅。呢個要留意一下啦。嚟之後咧，我哋仲有呢個望下 teachers 啦，同埋 student number 啦。student number 唔同少少就係 int 啊嘛。所以你見到呢度咧，我哋冒號之後咧都係 int 嘅。而 teachers 同 course name 一樣都係 string 啦。所以咧都係 string 嘅。之後呢度空白嘅係咩嚟嘅咧？我哋就輪到 rectangle 出場啦。呢個 lesson 就走埋一邊先啦。rectangle 好啦，我哋攞少少就係 rectangle 呢個 class 啦。見到 rectangle 都係 rectangle 個名啦 ，rectangle 呢個名啦。呢度有個 side 喎，呢度又有個 side 有 length 喎。但係我哋之後呢啲嘅member function， 即係我哋嘅 function 啦，即係喺 class 裏嘅 function 咧，究竟我哋喺邊度定義咧？其實咧，我哋係喺呢一度定義嘅。就係 area 啦，細括弧啦
細括號啦，又冒號 integer。咁啊，如果我係啦，然後之後 parameter 冒號 integer，冒號 integer 嘅意思咧，呢一度嘅冒號 integer 嘅意思咧，我改其中一個啦。呢個就係其實係 return 嘅意思嚟嘅，係 return 嘅意思嚟嘅，即係 return 嗰個值究竟係咩嚟嘅咧？咁之前講過 return 可以 return string 啊、int 啊、係 int 啊、doubles 啊都得。但係呢度咧，我哋 return 嘅其實就係 int 嚟嘅，咁所以我哋用翻 int 啦。順便講少少啦，例如如果你係啊，你 parameter 裏邊咧，我哋係要輸入啲我哋如果要輸入啲parameter 入去我哋嗰個 function 裏邊嘅話咧，即係例如我呢度我要入多個數字嘅，入多個 a 嘅數字嘅話咧，我哋咧照樣好似上邊咁樣 side， 即係好似上面嗰啲 variable 咁樣去定義佢，就係 a 冒號A 嗰個係啊冒號 int 咁樣去定義佢嘅，係啦。咁啊，你唔明嘅話睇翻書啦，因為呢個唔會點樣考噶啦，或者其實都唔需要用到噶啦。我打曲嗰陣時都唔會用到嘅，係純粹係俾啲無聊人士中意去睇下，中意去玩，即係中意啲人唔中意打曲嗰啲人咧，就會用呢啲咁嘅嘢嘅。咁啊，中意打曲嘅人咧就絕對唔需要用呢啲嘅，一嚟就即刻開 Visual Studio 去打曲就 OK 噶啦，係啦。咁呢個係我嘅見解嚟嘅啫，但係係啊，咁所以 class diagram 你考試之前去望本書就 OK 噶啦，唔需要理解太多。咁啊，純粹俾大家知一知究竟係咩嚟嘅啫，係啦，至少係咩嚟嘅。好啦，咁啊係 part one 嘅係啦，part one 嘅呢個class 就講完啦。咁啊 part two 再見啦，拜拜。